個白針咧，其實係我哋馬來西亞所有女士咧，凡是嚟完月經過後都一定會調理嘅嘢調理嘅一個藥膳嚟嘅。而白針其實我哋點解會分兩個唔一樣嘅級別咧？因為我哋發現咧，其實我哋女士咧，根據我哋黃帝內經入邊記載啦，我哋女士超過35歲過後咧，就會開始慢慢消耗緊自己，開始慢慢落緊斜坡。而點樣可以延緩佢啊？我哋就出咗兩個唔一樣嘅配方啦。而一個粉色嘅包裝咧，我哋主要做元氣白針就針對35歲樓下。如果你自己本身有月經量少嘅問題、月經混亂嘅問題，或者甚至乎你話醫師我依家備緊孕啦，我想準備生 BB 生小朋友，但係比較難陀嘅體質嘅話咧，咁就我哋就建議你每一次月經過後啦，就飲呢個元氣白針係幫助你補氣補血啦。而另外一款咧，我哋就叫做黃牌白針。呢個白針就針對啲乜嘢？有啲女士超過35歲過後啦，你會發現你嘅情緒係比較急躁嘅、比較猛嘅，一點即着嗰啲人士啦。再嚟講，可能啦，我哋講夜晚瞓覺瞓唔好嘅人士，再嚟有啲人士會覺得，我明明未到更年期，但係開始有潮熱嘅問題，咁你就可以飲呢一款啦。呢一款嘅話就針對幫助我哋緩解更年期嘅症狀之餘咧，仲可以延緩翻有咩好處咧？就可以避免我哋斷崖式衰老。因為我哋講咧，當我哋嘅身子好啊，咁我哋嘅樣貌狀態都會變好啊嘛。而呢一個就係分別啦，我就係俾大家睇一睇啦。一個總之咧係35歲，呢個咧就針對啦35歲以下嘅白針啦。而35到49歲之間咧，我哋就建議混搭款啊，早元氣晚黃牌。而49歲以上咧，針對改善翻我哋更年期嘅綜合症咧，就純黃牌白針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啦，但係呢個譬如可能打個比喻，我哋可能有啲本身可能有啲身體女士有啲疾病咧，係咪都可以食得咧？係啊，如果本身咧自己本身有婦科問題啊，或者甚至乎乳房啊，有少少我哋講有啲症狀嘅人士咧，咁我哋就建議食黃色呢一款啦，黃牌白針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咁即係如果譬如可能我哋收月經之前啊，有潮熱啊，都係食翻黃色嘅啫，食翻黃色。但係如果可能35歲以下嘅，係啦，咁就齋食粉紅色啦。咁但係我哋兩款一齊食嘅原因係因為我哋想補氣血之餘咧，就可以仲更加可以延緩翻我哋嘅更年期啦。因為一般上咧35歲以下我哋就針對啦補氣血啊，我哋講緩解經痛啊，調節翻我哋嘅月經週期啊等等嘅。而35歲到49歲之間咧，我哋就會建議啦，早元氣慢黃牌。而呢一個 combo 係點解咧？係因為我哋既要幫助我哋補氣血啦，防我哋嘅陽子氣息狀態之餘咧，我哋都希望想延緩翻我哋嘅更年期。因為大家唔好以為更年期可能49歲50歲先出現喎。而家根據我哋嘅婦科嘅嗰個研究顯示啦，其實我哋嘅更年期已經提早到42.5歲就會開始更年期啦。所以我哋喺呢個期間嘅話，我就可以延緩佢啦。唔係講你食完黃牌啦，完全唔會更年期，唔係嘅。但係當你食咗爭好遠，係啊，遲咗一嚟啦，就可以延緩你嘅更年期啦。二嚟咧，壓住你嘅體質，你可以知道佢有乜嘢症狀。因為如果你唔調理嘅話，可能你嘅潮熱煩躁呢啲等等係好嚴重。但係你經過調理咁樣，你相對就穩定好多啦。係啦，同埋因為咧，你有冇發覺咧？如果當你冇咗更年期之後啦，跟住你會斷崖式咁樣衰老，咁呢個都可以幫大家去養生。係咁我覺得就爭好遠啦。咁大家快啲盡快落單，因為我哋今日有優惠啊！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晒大家。